起身啊，衰仔！我要掉你阿嫲入你間房度啊！吓？點解啊？你最好做翻個乖仔啊！係啦，你最好唔好俾你阿嫲掂過有精掂過嘅嘢啊！佢對精過敏噶。我先，老豆。家俊你見點啊？阿嫲早晨。哇！你買咗部新電腦嚟玩《Hans Browser》，肯定好想頂啊！我都好想玩下。喂，阿嫲，你等陣先，你唔好掂我 keyboard 住先，個 keyboard 係裝飾品嚟嘅。我收翻埋佢，搵個新嘅俾你啦。你睇下，我搵到你同你家姐一齊影嘅相啦，好靚女哦！喂，阿嫲唔好啊！大鏈落啦！我隻手啊！我要睇。喂，唔好用住啊！我攞個新嘅俾你啊！阿嫲，你聽我講先啦，阿嫲，你唔好再剪枝揀翼啦，咪叫咗唔好掂咯，跟住仆街啦！我坐低。唔好啊！唔好坐嗰張凳啊！唔好啊！阿嫲，我就為到夠精啊！我要坐低先啊！阿嫲，唔好坐嗰一張凳啊！屌，阿嫲，我對你唔住啊！究竟做乜撚嘢啊？點解啊，衰仔？點解你成日都要打飛機啊？我唔撚知，你個墮落嘅人啊！我係要聽神父講嘅嘢嘅。以上嘅勸世故事係由美國教會聯盟提供，你哋咪諗再打飛機啦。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嘅話，就俾個 like， 想睇我哋更多配音片就訂閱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，同 like 我哋嘅 Facebook，仲要記得撳埋個啷啷啊！